算。咁而家咧，中國人開始有錢啦，就買翻文革時期嗰陣時買唔到嘅嘢。中國人有個特別嘅情意結，所以咧呢個票咧就係文革時期嘅一個領頭羊嚟嘅，代表成個時代領頭。咁另外個古仔就係佢出咗之後咧，就出咗半日嘅啫，然後每一個郵局咧都要收翻。點解咧？有人開始就話點解淨係台灣唔係紅色嘅咧？咁啊，全個江山一片紅。咁我哋識個設計家，佢有佢嘅原因啦嚇。咁呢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遊戲。咁你睇一睇個累積升幅啊，呢個譬如呢個舊票稍為係多拍賣嘅，咁大約係09年嗰陣時咧係大約係20萬左右啦以下啦。今時今日應該係升咗3倍，係60幾萬。咁第三個咧，我哋咧就係想講嘅咧，就係呢個小全章。香港人叫小全章，呢個咧就或者係叫做大陸人就叫小型章。咁呢個究竟係咪郵票嚟㗎？咁大張？呢個咧就係中國第一輪所謂叫出小全章或者小型章。咁佢咧就專登係俾當時集郵嘅專登係做嘅。咁我哋一個 selection criteria， 我哋嘅挑選咧就係個數量啦。呢個數量係極之少嘅，印咗2萬張。咁你試諗下啦，全世界係咪淨係得2萬個人集中個郵票？有幾多人可以買唔到？咁所以呢個追捧咧係好緊要嘅。由08年幾萬人嘅啫，到今時今日已經係過20幾萬，同埋30幾萬。咁亦都係有好緊要嘅，呢個咧就係京劇呢個梅蘭芳喎，係2個文化，呢個京劇嘅精髓同埋文化嘅精髓加埋一起，咁就係好多人追捧呢個小全章。咁第4個啦，我哋想舉例呢個咧就係79年嘅就係叫發行嘅小全章，我哋就叫從小愛科學，普通我哋叫大眼妹，因為個圖案係好靚嘅大眼妹咁點解我哋擺呢個喺度咧？我哋見到正話62年嗰個梅蘭芳小全章，中國係出咗幾張小全章，喺60幾年出咗之後，一直冇出啦。到78年、79年咧，先再出翻呢啲小全章。咁呢個咧係亦都係所謂稍為modern times 嘅出嘅。咁呢個咧亦都受追捧，亦都係同時期咧，到79年只印咗係10萬張。咁嗰個數量咧係極之少。咁好多我哋發覺咧，好多唔明白郵票嘅咧話，喂，原來買實物嘅門檻好高喎，要攞好多錢。如果你2-3年前，呢張只不過係幾千蚊嘅啫，今時今日都係2萬。咁呢個概念一定要知道，就係你投資多少郵票都可以迎合你嘅。咁麻煩譚生講一講我哋嘅指數同第二啲指數嘅比較。嗱好啦，咁咧我講翻啦，正如頭先講開啦，因為當年咧我成立呢個指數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大家知道我本身做股票嘅，咁我想揾啲另類嘅投資咧，就可以對抗股票嘅風險，即係話股票跌市啦，我都有啲錢喺揸拿嘅。咁同大家落睇咧就係咧，我哋依中國100郵票指數咧，我就由09年3月嘅成立嘅基數就100點啦，咁到而家咧就去到238點。咁即係話咧，佢喺09年3月到而家呢3年咧，就升咗138%。咁即係平均咧一年咧就係46%到啦。嗱，呢個就係嗰個郵票指嘅升幅啦。嗱好啦，咁咧正如頭先講開，我就想比較下呢個郵票指數同其他產品啦。嗱，首先嚟講咧，嗱大家望幅圖咧，我哋見到綠色嗰條線咧就係紅酒指數啦。咁咧紅色呢條咧就係郵票指數。咁你發覺咧，原來喺09年到10年嗰時咧，紅酒同郵票咧係差唔多嘅，即係大家拍住去嘅。但係到10年之後咧，發好明顯啦，紅酒咧就開始個升幅咧開始放緩，甚至係下跌。咁所以咧，如果你由09年到而家咧，基本上咧紅酒咧係跑輸咗俾郵票嘅。
嗱咁第二啦，就係郵票咧同房地產啦。嗱，我想睇張圖喎，其實房地產係唔錯㗎啦，呢個咧係中原嘅地產城市指數。咁咧就嗱啡色呢條咧就係中原嘅城市指數啦。咁而紅色呢條咧就係郵票指數啦。咁你發覺咧近呢幾年咧郵票咧開始係慢慢咧，中國郵票指數係慢慢開始已經係跑贏咗咧個樓市㗎。嗱，第三幅圖咧就可能大家熟悉啦，藍色嗰條線咧就係我哋嘅恒生指數。嗱咁咧基本上喺09年到10年嗰陣時咧，就恒生指數咧係贏咗紅手，咪贏咗郵票指數喎。咁到10年之後啦，咁慢慢咧你見到啦，郵票咧就開始爬翻上去啦。咁咧所以你如果睇翻咧，就近年嚟講咧，基本上咧郵票指數咧係跑贏咗恒生指數㗎。最重要一點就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喺過去嗰幾年，好似舊年當個股市冧嗰陣時咧，郵票指數都有跌嘅，但係跌幅度唔大嘅。同埋咧，仲係咧，你能夠咧用一個相對好嘅價錢咧，將你啲郵票係賣到出去㗎。嗱，咁咧因為咧，我最近咧嗱做總結啦。咁頭先我比較咗郵票同埋咧股市、樓市同埋咧紅酒。咁你發覺咧，根據呢個資料顯示咧，過去嗰3年咧，郵票嚟講，基本上係跑贏咗樓市啊、紅酒啊，同埋咧香港股市㗎。嗱咁咧，我想補充一句，因為咧我哋最近做咗個 survey 咧，我哋就發覺一樣嘢，好多香港人咧希望實物投資咧會有2種嘅，除咗房地產之外咧，會揀郵票同埋紅酒嘅。咁咧由於好多人揀紅酒咧，佢諗住咧紅酒咧可以抗啲經濟差啊或者股市跌啊嘅問題。但係原來有啲人出現啦，出現就係咧原來紅酒咧同香港嘅股市有個好強嘅相互關係㗎。大家望先嚇。嗱，藍色呢條線就係恒生指數。而青色呢條線咧就係紅酒指數。嗱，我哋發覺一樣嘢就係紅酒咧，同埋咧嗰個香港嘅股市啊，有高達咧0.83嘅相互關係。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個香港股市升跌1%，就咧個紅酒亦都會相應咧係升跌翻0.83%嘅。咁咧其中咧我就睇下先嚇，頭先幅圖冇啊？啲紅酒圖唔係冇啦，係咁多啊？紅酒就好翻嚟。但係咧咁啊，我哋見到樣嘢㗎，就係咧其實咧，因為咧我就本來我原本有幅放大咗嘅，其實咧最重要一樣嘢，呢就紅酒啊，呢個紅酒咧呢個指數啊，喺10年嘅時候咧，即係喺舊年到而家啦。咁你發覺一樣嘢，佢同個股市啊個跌嘅幅度咧係基本上係極之吻合㗎。咁所以反映嘅嘢就係、如果你諗住個股市跌，我哋抗股市跌或者經濟唔好嘅時候，你買啲紅酒投資咧其實危險㗎。佢就唔能夠咧係做一個另類投資，係一個資金避難所。咁故中原因咧就可能我發覺咧就好多有投資嘅人咧亦都買紅酒。咁當然咧其實唔止投資者買紅酒啦，阿財爺啊、唐唐啊、我哋特首都買紅酒啦。咁但係我只不過想講咧，就紅酒咧其實嚟講咧同個股市關係太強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如果諗住攞紅酒嚟做資金避難所咧，咁呢個就有少危險啦。多謝譚生。好啦，咁我哋都順便啦，係想趁呢個機會咧，就公佈我哋近期進行咗一項咧係港人實物投資意向嘅調查嘅結果嘅。咁啊，請譚生幫我哋分析下個結果。嗱好啦，咁我哋最近咧，我哋就委託咗香港投資者學會啦。咁咧同咧就我哋一共咧就做咗咧係有553個成功嘅個案嚟問啲問卷嘅。咁呢553個咧就全部咧都係有投資經驗、有投資開股票投資者嚟做嘅。嗱咁咧我就發覺喺佢裏邊咧有70%嘅受訪者咧，佢哋有做另類投資嘅喎。嗱，即係呢個現象係幾有趣嘅。原來香港嚟講咧，有投資股票嘅人咧，亦都有70%嘅咧有做另類投資嘅。咁咧其實咧喺另類投資嚟講，我哋大家好熟悉嘅係另類投資，可能在座各位傳媒朋友，你都可能有買房地產啦。咁我哋發覺除咗房地產之外咧，扣除埋之外，咁咧有接近26% 嘅人咧係有興趣係投資郵票作另類投資嘅。咁咧而家喺裏邊咧，我就發覺咧喺呢啲投資者裏邊，咁咧我發覺如果佢哋冇做過實物投資或者冇做過嘅時候咧，咁咧而有30%人咧亦都會揀咧係郵票作為其中一個實物投資嘅對象嘅。嗱咁咧我就發覺咁啦，我就喺嗰啲投資裏邊，咁我就再問一問佢投資金額啦。咁咧佢裏邊有接近50%嘅投資者
係諗住或者係已經咧係會將佢哋嘅資金嘅總額嘅11% 或者以上啊，係會投資喺實物投資嘅啦。記住話係實物投資，除咗房地產之外嘅。咁呢個係一個相對幾高嘅百分比嚟㗎，即係話咧有50%人咧係諗住作為一個實物投資係房地產以外嘅，係會諗住將佢嘅資金11% 以上嚟做呢樣嘢嘅。咁而咧另一方面啊，咁咧有啲人咧係諗住係首次投資實物投資嘅，即係從未買過嘅，諗住而家先開始嘅。咁咧佢哋咧大約咧諗住會攞10萬蚊或者以下嚟試一試。咁咧我其實咧做咗呢個問卷嗰時咧，好多人都有擔心啦，就話啦。我投資郵票嘅門檻係好高咧，我見到有陣時拍賣成幾百萬啊、幾千萬咁。咁頭先我見到啦，其實咧好少錢，頭先講大銀杯咁樣，你2-3萬都已經投資到啦。你發覺咧，其實投資郵票嘅門檻啊，唔係咁高啊，唔係高不可攀嘅。嗱咁咧，第二點就係有17% 嘅人咧係表示咧係會考慮用30萬或以上嚟做一個實物投資。嗱，其實咧，我想補充一句咧，因為我本身咧係做開投資股票啦。其實呢有個現象嘅，其實我睇翻呢個 survey 咧有個現象嘅，其實好多人咧都係喺香港嚟講咧係想咧揾一啲投資係同股票同樓市係冇咩關係嘅嚟做一個另類投資，因為大家可能見到樓市可能會跌啊，股市又唔係咁好嘅時候咧，咁你發覺咧其實呢個現象咧就喺歐美嚟講呢個百分比算幾高㗎，有17% 嘅人咧係諗住用30萬或者以上。係作房地產以外嘅實物投資。好啦，咁咧我就發覺咧，好多人咧佢冇做實物投資。咁我問過佢點解啦？咁就根據個調查咧，就發覺有30%嘅受訪者，第一就係資金唔夠。咁咧佢覺得投資實物投資好貴啊，可能俾名畫嚇下佢啦。咁咧顯示咧好多人咧對啊嗰個實物投資咧，佢認識唔係咁深啊，所以就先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啦。咁咧而咧喺冇作過實物投資嘅裏邊咧，冇咗實物投資裏邊咧，我就發覺咧有60%嘅受訪者係表示咧，佢點解唔做實物投資咧？佢就發覺第一個資訊唔夠，個經驗唔夠啊！咁經驗我哋幫唔到佢㗎，咁但係資訊我哋幫到佢，所以其實咧呢個亦都係我哋成立呢個郵票中國郵票指數嘅原因之一。我希望咧係俾一啲中國郵票市場嘅資訊去知道嘅情況嘅。咁咧最後啦，咁我哋喺呢個訪問對象裏邊咧，咁根據嗰553個受訪者咧，有80%咧對投資有興趣嘅人咧，都係咧係在職人士，大約咧係30到50歲左右嘅。咁而當中咧可以話咧普遍嚟講都係有經濟有能力嘅一群嚟嘅。係唔該曬譚生，係各位記者嘅朋友唔使擔心啊，我哋轉頭會派翻個 PowerPoint 俾大家嘅。係啦，我哋轉頭喺答問時間。好啦，咁我哋為咗慶祝我哋中國100郵票指數，今日各位，我哋今日宣布中國100郵票指數正式推出。